Hello， 各位你好，我係劉醫師。咁咧近嚟呢一個嘅Omicron 新冠肺炎肆虐，而且咧因為天氣嘅轉變，所以好多人咧都會有感冒、有喉嚨痕啦、喉嚨痛啦、喉嚨敏感嘅情況，所以咧我哋咧成日都會聽到咳嗽喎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2個穴位，係可以咧快速咁樣舒緩咳嗽嘅情況㗎。第一個穴位咧就係手太陰肺經嘅魚際穴位，就係喺拇指嘅呢一個嘅指骨中間嘅地方，我哋咁樣大力咁樣按壓呢個凹陷嘅地方，按到佢冤嘅，按3分鐘。按完呢一隻就按另外一隻。咁第2個穴位呢，就係都係屬於手太陰肺經一個叫做尺澤嘅穴位，就係喺呢一個呢一個爪環紋、肱二頭肌、橈側凹陷嘅地方，我哋都係大力咁樣按壓，按到佢冤嘅，按3分鐘。按完呢一隻就按另外一隻。咁另外呢，我哋中醫師呢，如果呢有啲人喉嚨痛嘅時候呢，亦都可能會用到呢一個嘅放血嘅方法嘅。咁其中一個常用嘅穴位呢，就係喺呢一個嘅手指甲嘅即係內側嘅即係指甲角外緣大概1分嘅位置，喺呢個地方點刺放血，可以咧係比較快速咁樣咧係舒緩呢個喉嚨痛嘅問題㗎。咁咧當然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治病咧就係要求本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咳嗽得比較係嚴重啊，或者咧真係有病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咧最好就係睇醫生啦。